生其實好多無奈嘅，好多人勞碌奔波，為的係乜嘢呢？為的係兩餐，為的係更多嘅金錢，但係人生如果可以享受上天已經畀咗我哋嘅幾好嘅環境嘅話，喺唔再花任何新嘅金錢嘅時候，都可以盡量利用好自己已經上天畀咗你嘅環境。咁嘅時候，何樂而不為呢？